2, 1, let's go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銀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即係首先講句唔好意思先啦，因為我都太耐冇拍片俾大家睇。咁咧，我今日咧終於都的起心肝咁樣咧，想拍翻條 haul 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其實就啲貨品咧都訂咗幾耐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呢幾日先得閒去拎啦，咁所以就事不宜遲啦，就同大家睇下買咗啲咩啦。咁首先咧就要介紹咧，我就買咗2個嘅豆袋公仔啦。咁分別咧就係紅心女王同埋時間兔啦，即係超級中意呢啲豆袋公仔，因為咧佢呢一批嘅 quality 咧都係做得好好啦。咁佢連埋個 tag 啦，咁就都價錢我都覺得合理嘅，即係同 JoJo 嗰啲價錢係差唔多啦。咁係重點係佢係超腍咯，可以當佢係 Squishy 咁練啦，好可愛咯。佢哋兩隻嘅做工都好仔細啦，佢哋背面覺得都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我首先買嘅兩樣啦。咁接住咧我就買咗好多嘅索袋，因為咧 Alice 系列咧唔知點解咧成鬼日咧都會出袋啦。咁但係佢好多咧都係索袋或者啲短身嘅帶嘅款嘅。咁所以咧啲 pattern 又好靚，我係超級中意啲好密集好多角色嘅好多 character 嘅嗰啲 colour 啦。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一個。首先我買咗呢一款啦，咁佢本身就係黑色底咁樣嘅，咁佢上面咧嗰啲 painting 咧都幾鮮豔啦。咁其實我都係睇中咗佢即係價錢又唔算貴，但係就可能有好多個角色喺裏邊啦。咁但係我都唔知使唔使得柴用咯，可能要過多一排，因為實在太多袋啦。咁咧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咧就類似飯袋咁樣嘅款啦。咁佢最正嘅地方咧係佢勁多個 Alice 嘅唔同嘅表情啊、動作啊、側面啊、正面啊、任君選擇。咁其實有陣時我成日咧都好想咧跟住佢啲線條去畫，但係咧算啦，我都係唔可以有耐性嘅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就唔畫得都睇得啊，我呢啲冇錯。咁我都仲諗緊幾時會用啦，但係真係好靚咯，係咯。同埋佢個底咧都算深，即係都佢個底都幾闊嘅，咁都應該裝到好多嘅嘢啦。咁之後咧我就買咗呢兩款啊，係唔記得講，其實我每一款袋咧我都買咗 double 嘅，因為我咧諗住一個自留啦，咁咧佢咧就會擺格仔 sale 嘅，係啦。咁第二個款咧就係呢一個款，咁就係藍色底啦。咁佢其實咧有少少類似呢一個飯袋嘅，即係佢都係好多個 Alice 喺入邊啦。呢個睇唔睇到？係啦。咁咧但係呢一個咧佢就係相對嚟講咧佢個線條咧就深色啲嘅，咁個背面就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啦。佢話重點係佢係藍色啦，我呢排又好中意買藍色嘅嘢啦。咁另外一個款咧，我諗大家都有見過，係真係呢個真係出得好靚。咁佢就係時間兔同埋妙妙貓，即係正面同背面咧都係超級靚咯。聽講呢一個係最搶手嘅款啦，即係佢一出咧就好快就 show out 啦。咁大家都睇到我後邊有兩個 pin 嘅，即係其實我係好中意呢啲咁形象咁鮮明嘅角色啦，冇錯。咁接住咧，我就買咗個呢啲咁樣嘅有啲 keep bag 啦。咁佢個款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因為咧我其實咧都幾中意換袋嘅，因為會即係視乎翻袋嘅衣着啊，咁樣去到襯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袋咧，尤其是 A4 size 其實就都 OK 啦，即係都實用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有買到呢一 set 嘅摺紙啦，呢個真係好靚，因為佢之前咧有出過另一 set 係有摺成茶杯啊、生蠔 BB 啊咁樣。咁呢一個咧佢就係即係摺咗啲Alice 嗰件衫啊，然後有面啊，即係啲 character 啲全部都好靚咯。我諗我會唔捨得用啦，同埋佢都唔算貴嘅呢個。我嗰陣時係勁驚斷貨啦，好彩我揾嗰個代購咧，佢都好犀利啦。每一次我交代佢幫我買嘅咧，佢都基本上都幫我代購到，所以我都好滿意嘅。咁咧，我仲買咗一 set 嘅筷子啦，因為我自己應該會搬屋嘅，咁有新屋住啦，咁所以我就諗住連啲餐具啊各方面我都自己去添置啦。咁所以買咗呢一 set，完完全全係被佢嗰啲，即係其實咧佢對比起頭先嘅嗰啲產品咧，相對嚟講咧佢嘅線條比較簡單嘅，即係佢個設計比較簡潔啲啦。咁但係咧唔緊要啦，唔嚟啦，佢真係好平，即係呢度圍翻好似十零蚊定10幾蚊一對咧，咁佢呢度有5對，我覺得真係好靚。大家可以前去睇，係啊，好靚咯，真係，同埋我好中意有啲木嘅感覺啦。買咗啲咁，咁另外咧我就買咗啲 figure 仔啦，咁就一堆嘅，咁我就逐個開嚟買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買咗，我諗好多同好都見過嘅，好多朋友都見過就係一隻妙妙貓。咁其實咧佢係可以咧有個窿仔，即係可以撳可以連啦，但係佢比較硬啲，係啊。但係我覺得佢個質感即係都幾靚，咁所以我都性價比都高啦，咁我就買咗啦。因為我呢排都少咗買 figure，咁難得見到啱我就買啦。咁喺同一間鋪嘅嗰度咧，我就見到有呢一隻 Ariel 啦。咁其實佢有幾個着住唔同嘅服飾嘅 Ariel。我嗰陣時問嗰個店長話有冇 Ariel，跟住佢問我邊個係 Ariel，跟住我就即刻睄到佢成袋嘢入邊咧有一個紅色頭髮啦，就話呢個 Ariel 啊，跟住佢就攞晒出嚟俾我睇啦。咁我就揀咗呢一個，即係我覺得係最精緻最靚嘅嗰款。咁佢仲有其他嗰啲啦，我都覺得個樣有啲歪歪地，所以我就冇買啦。咁
係正版嚟嘅，我覺得好抵啦。咁咧我仲買咗咧呢度呢3隻即係艾丁神燈佢哋啦，同埋茉莉啦，咁都係好靚啦做工。我有呢一隻嘅大 size 嗰個版，咁呢個係 mini size 啦。咁咧我同歌神都好中意佢哋，咁所以就一見到就3隻都買咗啦。同埋咧呢個茉莉咧，佢個膚色相對嚟講咧就冇咁黑。佢另外一個咧個茉莉嘅皮膚係超級黑咯，黑過蜜炭咯。咁我覺得就冇買嗰個。咁呢個神燈都係好正，你睇下佢表情，我360度轉俾大家睇，就似這樣，係咯，真係好靚啦。咁我就忍唔住3隻都買咗。咁最後一隻 figure 咧就係我都係估唔到會見到咯，係 Alice，但係呢一隻咧我係從來冇見過嘅，即係佢呢一個款，佢係即係佢隻手咁樣擺咧好得意咯，好 Q 彩呢隻，同埋佢嗰個樣咧大家睇下有啲木獨嗰啲仔咁樣咧，我覺得好搞笑好得意咯，好中意裝佢裙底係啊。咁呢隻我就都收咗，咁所以頭先嗰幾隻嘅價錢都係一樣嘅，咁我就忍唔住一次過一口氣買咗5隻翻嚟咯。咁咧，除咗買咗頭先啲嘢之外咧，我仲買去咗尖沙咀嗰度啦。咁就因為咧尖沙咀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佢嗰度有間 Vigo 嘅，咁就喺尖沙咀嘅海港城嗰度啦，有個叫做港威商場嘅3樓。咁嗰度咧有個窄窄地嘅巷仔叫做 Scoop 109啦。咁入邊咧就有 Vigo，咁我就買咗啲襪啦，咁我同大家 share 啦。咁呢一對咧就係Sky Blue 啦，或者叫 Baby Blue 咁樣，即係粉藍色，咁係超靚咯。咁佢原價咧係23蚊一對啦，但係佢5對咧就80蚊，即係圍翻都10幾蚊一對，所以我就超正啦，我就買咗。呢一個係粉色，我唔知有冇色差啦，咁係粉紅色嚟嘅。咁咧佢實物係好靚啦，同埋佢係玻璃物咯呢一度，佢有啲心形啊，咁樣上面有啲字眼啦，即係襯鞋係一流咯，無論襯波鞋又好，或者係襯嗰啲有踭嗰啲鞋咧，其實都好容易襯好百搭咯。咁另外仲買咗呢一個啦，咁我因為其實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一隻 girly 啲嘅一啲襪啦，即係我覺得好靚，咁我就買咗粉紅色，即係好多粉紅色。咁咧仲買咗呢一款就係好學生嘅感覺啊，呢一個冇錯，咁就買咗啦。咁就其實仲有一對係黑色嘅，咁嗰個咧我今日就拆咗嚟着啦，咁所以就好抱歉啦，上唔到俾大家睇。咁有關於近期嘅 haul 片咁樣嘅展示咧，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我都知道咧，其實我嘅格仔咧都好耐未補貨啦。咁我啲格咧如冇有咧，我都會盡量去 pack 貨同埋去補嘅。咁希望大家咧會繼續支持小人啦，密切留意住我嘅 IG 啦。IG 我係 update 得比較密嘅，咁大家可以報住啦，睇下小人幾時會補貨啊，同埋有啲咩最新嘅動態啦。咁我哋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都係嗰句，如果中意嘅記得撳 like 同埋咧 subscribe 小人，仲有咧就係喺下面留低你嘅 comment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